咁多位 Boss Five 嘅弟兄大家好啊！咁咧就嚟緊有新槍玩啦，咁咧新槍嘅操作咧就會同以往我哋嘅電槍啊各樣啲咧會有少少唔同，咁所以咧我呢次咧就特登喺呢度就試下做個 video 嘅說明書，咁樣去教一教大家點樣去搞呢一支槍先啦。咁不過我相信阿嚴 Sir 咧佢都會好快嚟緊咧，都會去再做一個拍一個新嘅 video 去教我哋期待阿嚴 Sir 好啲嘅。咁我做住先啊，頂住先。好啦，咁首先講翻個彈夾先啦。咁彈夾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好比較大 size 嘅，你感覺上係氣手槍嘅彈夾一樣。咁同埋咧就係佢要注意嘅地方就係話咧，佢同 WA 手槍差唔多。你見到咧佢呢度咧有一個掣，咁呢一個掣咧就係一個Wallow Lock 嚟嘅嚇。咁咧同樣地啦，如果 WA 嘅手槍咧，如果你唔將佢撳落嚟，個 Wallow 唔彈上嚟嘅話咧，咁你入氣咧。你呢頭入，跟住嗰頭咧就喺個氣嘴嗰度咧就全部噴翻晒出嚟。咁同埋咧呢啲槍咧個彈夾個保養咧係要比較頻繁啲嘅，因為佢嘅氣流量太過大啦。咁好多時我哋入每次可能打晒啲彈嘅時間咧，就盡量要留翻啲氣喺個彈夾嗰度啦。如果真係打到冇晒氣嘅話咧，咁個蛙佬就會落咗去啦。呢塊蛙佬 lock 就會彈咗上嚟啦，上咗嚟啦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做第二樣嘢，就係話咧做一啲嘅保養啦。保養咧就用翻一啲普通嘅 silicone，咁跟住就喺呢一個氣嘴呢個位就噴落去，咁令到佢個蛙佬嗰個 O-ring 咧就有啲潤滑嘅作用，咁就會比較長命少少啦個彈夾。喺呢個嘴嗰度撳個蛙佬入去，撳個蛙佬入去啦，然之後就擠下。側邊呢一個位亦都要擠少少。每次少少得㗎啦，唔需要太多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記得啦，入氣之前咧，將呢個掣撳落去，等個蛙佬心咧彈翻上嚟。咁我呢隻咧其實都已經打得好耐啦，所以咧就已經有少少問題出現，咁遲啲都要整翻㗎啦。咁跟住之後入氣入彈嗰啲我就唔教大家啦，因為嗰啲大家都會識嘅。咁另外咧呢個彈夾咧仲有個 function 嘅，譬如話我想屋企打下啫，咁我唔想入彈，就想玩到個 ball back 得唔得咧？係可以嘅。咁大家咧可以見到佢呢一度咧有個掣嘅，其實。有支好似鐵線仔咁嘅物體，咁其實咧，當呢個掣向咗後，向咗蛙佬方向嘅時間咧，咁咧就係話我可以係打晒啲彈之後咧就落煲，因為佢落煲嘅話咧就係靠呢一塊片，彈上嚟咧就會頂到個乒乓波板，咁陣間我拆咗槍之後就會再話俾大家聽。咁如果我想佢唔落煲嘅話，咁點咧？好簡單嘅啫，你揾支幼啲嘅嘢。篤咗呢個位落去先，呢個係上彈嗰個彈弓啦，篤少少得㗎啦。跟住咧就再將呢個掣向前拍，咁你就會發覺到咧，佢咧就唔會再彈上嚟㗎啦，呢一塊片。咁呢個亦都係咯。咁當然啦，你入咗彈嘅話咧，一樣打到嘅，只不過就去到最尾佢就唔會煲落咯。咁呢個有即係喺屋企嘅時間咧，你就算入咗氣，你唔入彈，亦都 confirm 咗你嗰個槍膛裏面冇 BB 彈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喺屋企玩下呢一個 ball back 嘅效果，咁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就係彈夾嘅解説啦。